睇下點分啦咁樣咯，係啊。係啊，咁就頭先都講過啦，AI 年代嘅話咧，真係朋友仔咧係要集中火力係做好佢自己嘅人事網啦。咁就人事網咧力從地起，咁都係要從自己個 character 啊、自己個 personality 嗰度做自我檢討先嘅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咧 嗯 EQ 方面咧係好重要咯。好多時候有好多朋友仔話啊，我自己好叻嘅，就即係好似有少少啊驕傲咁樣樣。咁其實嗯呢個咁嘅心態咧，可能係標一自己嘅人脈網嗰度咧，唔係話唔得。如果你真係有啲好 unique 嘅 skills，或者係真係有啲就係好大嘅成就啊，即係做到出嚟嗯嘅話咧，咁人哋都會係即係歡迎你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真係完全係由零開始嗰隻咧，咁都係要一步一步嚟嘅，慢慢慢慢咁咧就係用自己嘅勤力啦，即係勞力啦，同埋係自己嘅智力啦，OK，同埋不斷咁學習啦，即係好似頭先大家兩位都有講過噶啦，就係揾 mentor 啊，或者揾啲 coach 啊，係去將你自己個人。即係自己本身嗰個生涯規劃啊流程係去優化，咁優化之餘嘅話咧，最重要嘅就係真係自己能夠係自我反省，就做到一個真係我哋叫做 people person 嘅一個人啊，即係對人嗯。嚟講嘅話咧，都係你呢個人都幾即係覺得係即係可以交往得過嘅喎，佢嘅個 integrity 相對嚟講係高嘅喎，咁樣樣咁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喺今時今日嘅呢個咁 AI 世代係一個最重要嘅一個 skill set，survival skill 嚟㗎。我非常之多謝兩位嘅分享啦。其實我就都知道而家嗰個職場嘅轉變都非常之大啦，同埋我哋去尋找生存嘅方式咧，都有一個幾根本嘅變化。咁啊，大家適唔適應到咧，就睇下到底接唔接得上嗰個 AI 浪潮嗰個革命啦。呢個都幾緊要。咁啊，我知道如果觀眾朋友都仲未有一啲好實在嘅一個next step 可以點樣做嘅話，其實我哋係有個 Google Form 咧，俾觀眾朋友咧去留言啦，去請教翻咧，即係我哋科技佬咧兩位嘅expert 嘅咁樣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個 Google Form 啦。如果有問題嘅話，你需要預約一個諮詢嘅話，都係可以入邊咧就去問翻我哋嘅嘉賓嘅，好嘛？非常多謝兩位咧參與我哋今日嘅討論啦，係非常之有價值嘅討論。咁啊，下集咧就同大家咧講一個同香港經濟有關嘅問題，就係咧兩位嘅科技佬咧點樣睇香港過去嘅成功模式啦，同埋未來嘅成功模式有咩分別啦咁樣。咁大家記得 stay tuned 我哋科技佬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你仲諗緊點樣見工？人哋已經學緊點樣唔使見工啦喎！AI 時代，老闆唔再睇 CV，佢哋睇緊嘅係邊一個可以睇得穿佢嘅痛點，邊個值得信啊！想了解多啲或者有共鳴嘅朋友仔，快啲填寫 Google Form 聯絡我哋啦！我同伯樂都好想同你傾下喎。